會冇嘅咩？會冇嘅咩？定我中咗我睇唔到啊？會冇嘅咩？我屌喺度爛尾，爛尾，耶！Yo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奧斯卡，歡迎大家翻嚟呢個 channel 啊！我哋今集啦玩呢個海賊王卡 game 啊，近排迷上咗呢個遊戲啊，咁所以咧一直喺度沉迷於玩卡，冇出其他手機 game 啊。咁呢排咧都會出下呢個海賊王卡 game 先嘅。今日啦，咁我哋嚟就揀一副新嘅牌組啊！咁呢副牌組呢，就係呢個阿龍啦。咁啊，阿龍呢，就係黃綠 leader 啦，咁所以呢，佢呢就可以玩啲黃色同埋綠色嘅廢話啊！咁啊講講阿龍嘅效果先。阿龍嘅效果啦，咁就係搭兩東 attack 嘅時候呢，用一東就可以飛一隻4費以下嘅 trigger 上場啊！咁呢個效果呢，咁就會令到呢阿龍呢就可以入大量嘅 trigger 啦，4費 trigger，咁然後一邊打人一邊出怪啊，咁啊一邊攻擊人嘅時候就可以一邊出怪，咁啊慳咗攻擊嘅回合同埋手段啦，咁同埋可以喺3費嘅時候呢已經可以出到一隻4費嘅怪噶啦。咁因應住呢個效果啦，加上我哋 OP06啦，而家去到第6彈啦，出咗大量嘅和之國啦，一啲比較優秀嘅 trigger 啦，咁所以呢，我哋今次呢套牌嘅思路呢，就係入一堆 trigger，咁然後外掛啲咩呢？外掛諗都諗唔到係4張靈魂低語啊！咁呢張效果啦，咁就係人哋可以選擇加你血同埋扣自己滴血啦。咁啊，同時7費我哋會入4張大媽嘅。咁啊，呢兩張卡嘅情況之下呢，佢會令到我哋呢有回血嘅手段啊。咁點解咁講呢？因為呢，阿龍喺7費之前呢，基本上打人呢，人哋7000攻咁食落去呢，冇大機會都會扣血。咁所以一般情況嚟講，如果出價出咗靈魂低語或者你7費拍大媽嘅時候呢，好多時啦對手都會幫你補血嘅。幫你補血嘅話呢，咁搭配大量嘅 trigger 啦，咁啊補血嘅時候好大機會會跳怪，咁所以我哋嘅思路呢，就係一邊打人一邊出 trigger，咁然後如果觸發到靈魂低語嘅話呢，就人哋幫你回血再放 trigger 出嚟，7費嘅時間盡量可能嘅話就拍大媽啦。咁啊 trigger 方面啦，咁我哋前面嗰啲餅乾人啊嗰啲我哋就唔講啦，咁我哋入咗2張4費9嘅 trigger 啦，咁同埋4費嘅谷啦，咁啊加咗4張嘅圖資助咁攞嚟補血嘅，咁啊令到我哋個續戰力更加大啦，咁同埋我哋嘅谷死咗之後都可以有辦法跳翻出嚟啊！咁啊另外啦，我哋會入埋呢個日和啦，咁啊以防太多呢一個叫做靈魂低語上手或者大媽卡手出唔到場啊！咁餅乾人一樣啦，trigger跳出嚟嘅時候亦都可以俾我哋靈魂低語同埋呢個大媽。咁啊最後啦放咗啲兩個雷神啊，咁同埋呢個叫做reject 排擊背咁啊攞嚟收頭用嘅，咁成個思路係咁樣啦，打起落嚟啦，咁啊其實鋪個穩定性都非常之高啊，咁所以就我覺得都幾好用嘅，咁大家可以參考下。好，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即刻開始實戰打下俾大家睇啊！咁我就揀咗一場啦，打大和嘅俾大家睇啦。咁啊，起手呢啲牌大家見到其實唔係話特別差嘅，只不過呢，我哋有山治又有圖資助喺度卡手，因為山治我哋冇辦法攞圖資助回血，咁傷成唔係咁好，所以我就換咗啦。換咗翻嚟嘅手牌咧，有餅乾人啦、2000檔棒機、排擊背雷神啦，咁同埋呢個貓輻蛇啊。唔可以話唔好，不過就唔係咁好，因為冇盾啊。唉，咁啊有盾，但係又冇山治都係難搞。咁啊2費嘅阿龍咧，咁啊冇乜嘢做嘅啫，都係過吞。除非有日和可以將我哋嗰個叫做一啲叫做咩靈魂低語換上去啦，如果咪都冇用啊。咁所以人哋打落嚟都係硬食嘅啫。好，咁呢一度啦，咁啊因為俾人打咗一拳擋唔住8000打埋嚟啊，咁所以我哋呢度就擋唔住，咁啊直接攞阿龍打翻個8000，咁跟住啦再出我哋嘅谷上場啊！咁啊點解要出谷呢？咁啊因為咧我哋準備咧就要攞呢一個圖資助拉翻佢上去啊！好，咁而家睇人哋點打先。如果佢唔出怪就咁打落嚟呢，其實我都幾難受嘅。不過呢，就睇下佢點打。呢度呢，咁我記得我都係要擋嘅，咁但係我唔記得我有冇真係擋。好，對方出咗日和，咁啊換咗一張牌上去。OK， 諗得會唔會有少少耐呢？佢我已經加快咗嘅咯。
好，換咗一張牌呢，咁就放翻上頂嘅，咁然後就用呢個8000攻打落嚟，咁呢下應該就係唔食得噶啦，咁所以我記得我係攞日和加呢個彭基擋翻佢嘅，咁啊最後佢就攞7000攻嘅狗啦，咁啊打我，咁呢下就係硬食嘅。好，呢度啦就好彩出咗山字啦，咁啊諗都唔諗即刻掉咗個彭基杯。其實喺呢一度嚟講，其實我哋係相當難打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呢，我哋得翻一滴血啦。如果對方呢係有呢個七肺魚人嘅話呢，係會直接打爆我哋嘅。咁啊，對面就未有啊。咁我哋呢度啦就拉怪，唔記得咗拉，唔係因為呢，我諗住攞桃之助呢塞翻隻谷上去，因為而家隻谷呢準備要打人啊。好，咁啊塞翻隻谷上去啦。OK， 回翻一滴血。咁啊，呢度主要其實就係驚佢出魚人直接收咗我啊！咁所以我呢度就出咗個谷回翻一滴血，跟住對方七肺嘅時候呢，咁啊理論上呢，其實佢又可以派魚人喺呢度拍大媽，對方非常之好彩啊！咁啊呢個拍大媽我係焗住幫佢回血嘅，因為我冇理由留隻谷喺嗰邊，咁所以我一定係幫佢回血嘅。咁呢度啦，首先打我5000血，呢度5000血我絕對係擋啦，直接攞手擋啦。好，跟住呢就狗仔再打我，去到呢度咧，大家見到其實係勁劣勢嘅，咁啊，因為呢對方仲有4滴血，我哋呢淨係得翻2滴血，咁同埋呢即將會冇埋1滴血啦。對方4滴血嘅時候，我哋谷呢仲要彈唔到上場，所以係勁劣勢啊！咁呢度呢，其實唔應該食佢嗰下，不過 anyway 咧已經食咗啦。好，咁我哋呢個時候就攞咗上手啦。咁我哋就絕對係用我哋個肉體啦，打完之後飛一隻怪出嚟，然後再鋪多隻 rocker 出嚟嘅。咁即係話我哋靠2隻山字啊。咁起碼下 round 唔使死住先啊。好，打完之後啦，咁我哋再拍多一隻blocker 出嚟嘅。好，跟住就到佢回合啦，都係嗰句啦，佢有魚人我就瞓低噶啦。OK， 睇下佢點先。喺呢度啦，咁佢係直接5000攻打落嚟啦，咁呢度我哋係絕對擋嘅。哇！大家睇下呢個位置咧，佢拍隻索隆出嚟咧，基本上係逼我哋去收佢噶啦。咁啊，其實佢有一個好優解嘅方式，就係攞佢頭咧打晒落嚟之後咧，咁起碼死2隻怪啦。我哋死2隻怪嘅話咧，咁佢咧仲有4滴血係絕對唔會俾我哋打死嘅。咁然後再慢慢打，其實基本上都有機會贏嘅。咁但係佢呢度咧就選擇自己拍索隆啊，咁啊唔知佢點諗。咁我哋呢度啦攞餅乾人咧8000打，竟然係打中咗佢。咁即係話佢手入面咧係連8000嘅擋都冇啊！咁佢呢度咧竟然係飛咗2隻 trigger 出嚟。如果係我嘅話，我直接會將隻神官放上手咯。咁啊挑埋隻 blocker 出嚟，咁啱我哋手仲有2個雷神啦，咁所以領橫佢，跟住再幫我哋加山字加到3000攻啊！咁佢因為啱啱咧已經係擋唔到我哋8000噶啦，咁所以我哋再攞8000車埋去。OK， 好啦，咁喺呢度啦，其實我可以攞9000再打落去嘅，咁啊理論上咁樣打咧係會好少少啊，咁啊因為9000嘅打咗落去嘅話，咁其實我仲有7000、6000咁打落去，咁啊但係呢度啦，我就直接攞牌背啦，咁啊攞牌背嘅話，我會攞5000、5000同埋呢個6000啦，咁啊仲有2東，咁即係我可以7000、6000、6000咁打落去，咁基本上佢都擋唔住噶啦，但係佢呢個位置咧竟然係 trigger 觸發到南美啊，咁即係話我呢度收唔到佢咧，我就會收皮啦。咁啊呢度啦，我決定攞個頭直接搏佢一下先，咁啊睇下佢有冇得擋，冇得擋嘅話咧，我哋就直接有一擋就擋咗，咁我哋直接7000攻打埋佢啦，咁啊擋多贏啊，擋唔到就輸，廢話。好啦，咁啊2張1000，諗一諗即係你冇得擋啦，冇得擋咁我哋就贏咗啦。咁我哋睇翻呢一度啦，咁其實咧佢隻手咧，我唔知佢揸啲乜嘢啦，咁但係我記得佢仲有一隻索隆喺手嘅。咁啊一般嚟講咧，其實大鑊我哋入索隆已經有啲廢噶啦，入魚人嘅話，其實我啱已經死咗9仔啦。嗱 anyway 啦，入索隆佢呢個位置其實都唔應該拍索隆，應該搭風直接打我。咁我記得佢隻手仲有桃之助嘅。咁呢個時候如果放桃之助拍翻隻柔和上去，佢5滴血咧，咁基本上我點打都係打唔死佢噶啦。我打唔死我只能夠去清佢隻大媽啫，就算我清大媽佢手擋唔住，咁都仲有桃之助可以擋一下，咁即係我點樣都係打唔死佢，就算唔擋啦，死咗係大媽，咁佢俾我打，咁我其實都仲係會飛，佢仲係會飛神官啦，咁啊會飛翻隻柔和上手啦，咁啊同埋會飛
嗰隻3蚊 blocker 出嚟嘅，咁即係話佢個安全性係非常之大嘅。我自己覺得啦，咁啊下一 round 直接攞個頭撞埋嚟，或者攞桃之助加個頭分拳打我呢，其實我都會相當大壓力啊！咁啊，總之一句講晒，咁啊，其實副 deck 係幾好玩嘅，咁但係呢，就玩唔到嗰個靈魂低語嘅效果，咁但係呢，我自己玩過好多次，其實都 OK 嘅，場場打落嗰個穩定性都高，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啦，係嘛？大和打贏試下咯。好啦，今集嚟到呢度啦，如果中意條片嘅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俾你朋友仔啊，咁啊一年幾日試下出呢個 OPCG 嘅卡 game 啦，唔好出去玩卡，咁我哋上網打 deck，OK？咁啊，如果唔識喺邊度上網打 deck，咁到時再留言話俾我知，我再教大家。好，今集嚟到呢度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